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陳校長啊。香港愛重專科學院呢，其實選擇我哋嘅課程有啲咩好處呢？首先，各位同學咧要知道喺上堂嘅時候咧，個地方大啦，同埋有多啲實習嘅地方咧係好重要嘅。第一點，香港愛重專科學院咧係喺九龍區南昌西鐵站同埋深水埗咧，只需要大概咧5至10分鐘就可以步行過嚟我哋呢度噶啦。所以如果咧無論住香港區啦，或者新界區或者國內嘅朋友啊，你哋都可以咧經不同嘅站咧，可以嚟到我哋呢度都係好近嘅。第二啦，我哋成個地方都佔地咧3000幾尺嘅喎，3000幾尺裏面會有啲咩啊？首先會有我哋自己嘅獸醫診所。咁獸醫診所咧就係俾一啲可能相關嘅課程咧，佢做一個實習嘅。第二啦，我哋亦都有旅行社牌照。咦，咁奇怪嘅旅行社牌照？其實近年咧呢幾年咧真係好富養啲動物㗎。咁我哋咧喺10年前已經睇到咧，寵物旅遊同埋移民呢一個行業咧係大興嘅，所以我哋咧正式係攞咗一個叫做人嘅政府監管嘅旅行社牌照，去俾一啲寵物去旅行，就唔做人嘅。另外，我哋亦都有自家嘅寵物酒店。寵物酒店咧係乜嘢嚟嘅咧？啲狗狗咧就係主人離開咗香港，又或者可能咧佢哋自己唔得閒，長期可能咧唔係喺香港，我哋就會擺喺度去寄宿。咁呢啲咧就係寵物酒店啦。好啦，喺呢啲咁樣嘅服務嗰度咧，喺我哋嘅學校咧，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生意咧？同埋仲有要留意啦，喺全香港嘅暫時嚟講啦，未有一間學校咧，好似我哋咁樣自己有呢啲咁嘅附屬集團。咁附屬集團嘅好處就係我哋可以一條龍提供一個實習嘅場地俾我哋嘅同學仔。咁真真正正咧可以叫做練習得多、實習得多就純熟。喺呢一方面咧，香港嘅學校係欠缺嘅，因為可能佢哋自家只係得提供課程教學。咁我哋咧係可以有好多實習俾你哋。其實寵物行業係好需要實習。其實講理論咧唔係話唔好，咁但係講咗理論之後咧，我哋鞏固咗用個筆記鞏固咗之後咧，其實都係需要用一個實習嚟去再訓練翻筆記本裡面嘅技術，所以呢個係好重要㗎。